拉下筋先，我哋要喺呢條路嗰度爆上去。Oh my god！ 得唔得 ？Oh my god！ 好勁！我哋準備要爬山啦！Oh my god！ 你今日原來要打卡打9嚿石，我哋由呢個導遊帶我哋去。你今日嚟打卡嘅，呢個係三兄弟石，有冇興趣坐上去啊？邊粒啊？呢粒啊？鑽石。呢個應該係三兄弟嘅，兩個人喺度咁樣影啊！上到嚟好大風啊，大家注意寒冷啊！我個樣係咁嘅紅，即係咩？你唔睇個樣咪得咯。可以啊！有咩感想啊？好攰。想除除褸先。耶！我哋終於到平路啦！濕晒隻手。已經辛苦，我哋終於跨過咗攀石嘅階段。邊個要挑戰爬呢一個石？係差唔多90度啊，真係有。哇！勁啊！下一個邊個？得㗎。To infinity and beyond。哇！呢度啊，行一次山實現幾個願望，記住帶多幾套衫嚟，或者係咁除衫，不斷除衫就可以當行咗好多次山，係咁 po 相。未食咁，好好休息嘢。就似。開心嘅石屎路，我哋出大路啦，有欄杆啊！咦，見到市區咯喎，咩啊？鐵絲網喎，呢啲係人類嘅痕跡啊！梅子林。見到呢個亭之後，向呢邊有奔跑步陣，興奮嘅人類。